有冇辦法去 create 到一啲嘢都好，即係當佢可能反擋落去，然後佢上嚟啦，你俾唔到，佢幫你做咗雙擋啊，做咗雙擋到去到呢一 part，我其實一係你就 drive in 打咗佢，一係我就揾下一樣嘢，揾 hand off 上嚟。好啦，乜嘢都冇，當有陣時亂咗，乜嘢都冇，你會有兩個 option 而家。第一，頭先同你講嘅，你俾個波5號，然後我落嚟幫三號 down screen， 或者我衝埋去5號 hand off。或者我去遠邊做 down screen， 淨係俾個波5號，你有咁多嘢可以玩，甚至乎可以一俾完波，我即刻加速做 cut in 嘅動作。第二個 option， 你身邊你揾唔到5號位，個5號可能喺呢一度，咁你可以做咩啊？然後擋加擋下 go screen 啊嘛，你係將幾樣嘢組合整合埋一齊，但係個重點就係你掂波嘅時間要短。頭先做嗰陣時會做下點咧？我做完啟動完啦，我揾唔到 option， 跟住我呢個3號不停咁自己喺度大波大，全世界望住你一個，唔得嘅掉個波俾人去擋即刻走，然後佢呢個位會再揾其他 action。你而家得兩樣嘢做啫，一係你就落波打，然後唔係嘅話就揾人，揾邊個啊？5號交掉俾佢，然後你做 cut in 或者去幫第二個做檔，或我俾波後衞衝埋去做 goal screen， 得呢兩個 option 啫。咁所以我哋轉頭落去打嗰個4打4啦。如果入咗波，我哋好似而家嘅3打3規則，你哋有冇打過啊？自己打過。而家嘅3打3規則，總之一俾人入波出圈就開始啦。你出圈就開始，有冇辦法快速 set up 啊？set 有冇辦法 set up 頭先我哋咁企啊？冇，未必有時間。咁我哋你咪直接揾冇位掉波，跟住落去 hand off down screen， 或者俾波第二個，然後落去做 goal screen 咯。好啦，犯規底線犯規走步之類，你會重新開波嘅，你咪再嚟 set up 咯。我要你嘅係有辦法快速判斷到呢一樣嘢。我有得 run play run， 冇嘅 boom goal screen， 好似你哋上季季尾咁樣做，俾波 goal screen， 純粹而家增加咗變化，我仲有第二個 option， 我俾波5號位，等佢做處理。OK， 再嚟。OK。繼續跑，發波出去打，唔使開啊，出去直接開啊，嚟啦開始，波 go screen， 咁係 good， 唔好啊，追啦！
再拉你個英文我講3個字㗎。真係好準喎，精準咁抌落你隻腳度喎，唔係咁容易㗎。係個 pass 呢一次 OK， 而家打得幾好。跟住阿奶唔係嘅。換咗佢啊！開始啦，喂，打得啦！嚟，go go 咁，喂，換得，哥嘛，上面走。你留咗咁多溫你走啊！係。就換翻。嚟啊！做嘢先，嗰個咁打。走。快啲落翻，做咩？要講翻。
roll 啊！你一定要 roll 啊，奶！係直接走完 roll 啊！哦，一樣。好喂，好啦，放少少，有少少睇過嚟啦，睇過嚟。當你哋每個人掂波時間少咗啦，就係我之前講嗰個理論。你哋其實將個波強弱邊不停轉換，代表防守需要 shift 過嚟，然後再 shift 翻去中線做協防。當呢一樣嘢不停增加，代表佢嘅溝通嘅成本增加咗。原本你企喺度，你兩個人做 two-man game， 可能佢只需要兩個人做溝通 ，which side 就企喺中線。但係你加埋我全波 cut in， 全波 cut in， 基本上你一個 action 係對面全隊都要做一次防守嘅移動。喺呢啲情況下，你增加咗佢溝通嘅成本，你先至會 create 到一啲 easy basket， 包括頭先 backdoor cut 啦 ，backdoor cut 點解會中啊？係咪佢 cut 嘅 timing 好好？唔係，而係你前面堆疊咗太多嘢啦，防守佢好 confuse， 佢可能上去 hand off， 然後我準備上去追，呢下 backdoor cut 會輸。點解會形成？就因為你前面 run 得夠多，即係簡單嚟講，你令佢複雜咗，你令到防守要溝通嘅內容複雜咗，你咪容易有啲 easy basket 咯。但係平時點解咁難？因為當你做啲嘢少嘅時候，你要靠乜嘢幫你 create spacing 啊？你嘅 details， 你擋嘅角度啦，你擋嘅 timing， 你擋嘅 spacing， 你要靠呢啲嘢幫你 create， 你先可以 draw 到防守過嚟做協防。但係呢啲嘢正正係我哋弱嘅地方。我哋控球唔夠好，啲5號位擋或者閲讀我幾時入攝，幾時做 roll in 個 timing 閲讀得唔夠好，所以你咪永遠都拉唔到防守出嚟，佢好易守到你咯。但係當我哋轉一轉嘅方式，我俾波 cut in 俾波，呢邊落去反擋，呢邊做呢一樣嘢，做嗰樣嘢，你見頭先就會好自然有 easy basket。佢點解可以咁輕鬆鏟到咁多球籃啊？佢真係有呢個技術咩？如果講佢 one on one 對位情況，佢有冇辦法？唔係。而係你防守混亂咗，佢 help 咗過去，個波突然間到Evan手上，防守要 close 收上嚟，佢咪可以一個 jab step 跟住過咗咯。唔係源於你每個人好勁，而係你令到防守難咗，佢需要做一個比較長距離嘅 close 收，你咪可以打得輕鬆咯。咁但係要修正嘅嘢係咩咧？慢慢做下，我攞波時間短咗啊，我就係不停衝埋 hand off Harry 嗰啲。No， 我哋講係點做㗎？掉俾佢，然後先至衝埋去做擋或者衝埋 hand off， 而唔係攞個波交佢手上。唔會㗎，永遠都係我呢下，阿奶，我攞到波呢下，佢喺呢度，我先判斷。佢如果俾人 deny 咗，叫佢 recut 上嚟，咁然後你先至會 create 到。你不停咁無限 hand off 咧，係 create 唔到混亂㗎。唔夠啊！早啲掉。係。抌完，然後衝埋去做擋，就係我哋呢幾堂練嘅嘢。頭先接波時間少咗啦，幾好呢一 part。不過幾個唔係淨得 Harry 啊，差唔多半隊都係無限 hand off。一唔知做乜，我帶佢 hand off；一唔知做乜，我帶佢 hand off。改一個模式，我係抌俾佢，然後我衝埋去擋。擋完就快啲走 ，pop out 又好 roll 都得，但係要快。過嚟。OK。掟走個波。喂，咩事啊又？你見到咧，我追尾咧，佢有追尾，即係佢好似佢有人追住啊，前尾揾。爭少少又。呢份啲傳波好難接啊！真係。
看到關頭，嚟，過！有炒男仔啊，奶！我等住先。咩表嘅？Go！ 我 keep 過嚟咗，打，go，啊 ，yes sir。Help! Go! Three! Okay. Oh, right. And go. 拉佢過嚟打咪得咯。過嚟啦！快啊！講完佢哋就到啦。你過嚟打不如？我快啲講。今日啊，我要準時走，因為我台灣啲學弟嚟咗，約咗佢，咁所以我要早少少走。然後咧。
我會承認今日練得唔係咁好，即係我真係太攰啦呢一排。呢一排我學界加埋月組，今個月打咗差唔多廿幾場波，所以我睇片淨係睇片做部署，所有嘢加埋，我今個月我睇咗廿幾場。咁所以呢段時間好攰，所以唔好意思，今日唔係練得好好嘅。不過咧，大概個方向啦，就係我講嗰啲，我哋前幾堂練嘅嘢啦，你要慢慢融合咗埋一齊。今日有啲簡單嘅 action， 你會見到你哋講啲角度其實唔係講得好好嘅，包括你去啲 timing 啊、啲 decision 唔係好好嘅情況，你都可以 create 到好多 easy basket。Why？ 因為你個波流動夠快。我唔知你哋以前有冇睇波？以前登勤未退休以前馬刺嘅時候，佢哋就係類似呢啲風格。佢哋能力好強好強，但係你再加埋你個波流動嘅情況下，你就會 create 到好多 easy basket。你會見到全場就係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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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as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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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可以 create 到，係咪就係單純因為佢哋傳波傳得好快咧？唔係，俾完波佢哋會有 cut in 有流動，會有一啲固定嘅 pattern 啦。但係我而家冇俾 pattern 你，我淨係俾咗啲 rules 你啫。5個位我就係去 reside 反擋，或者我上嚟幫我哋有 release 咗壓力，然後再去接 hand off。你啲後衞就係我要減少我持球時間，抌俾人哋，然後我去幫佢做一個 goal screen， 或者我抌咗俾5號之後，我再揾第二個檔，或者 backdoor cut， 或者衝埋去揾5號攞 hand off。你見到淨係2至3條 rules， 你當中已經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變化。你自己做咗好多變化。我話一開始就係溫個 Y action 同埋溫個 Miami action， 去到最後真係做咗幾多次啊？唔多。但係你會發覺好多時候，你一個檔搏第二個檔接住到，跟住就會 easy basket。包括我講，你見 Ethan 就會突然間佢可以產攬，點解？因為防守溝通成本增加咗。我哋新一季會喺呢個方向。雖然對聯防好難可以做到而家我哋練呢樣嘢，但我想你習慣咗先。我哋新一季我哋聯防嘅 play 都會係以好少嘅掂波時間，包括你哋 transition 個模式都會再轉換。你哋 transition 會再轉換，唔會打今年嗰一套。今年嘅 transition 我哋要一樣短速球，嘣嘣嘣上前場，嘣嘣嘣後球，嘣嘣嘣，跟住所有嘢接住落。所以戰術又好 transition 嘅方式都好，我哋要調整過，就翻你嘅特性。因為我哋啲人同第一年唔同啦，同第一年唔同。上年係唔係咁好嘅打出嚟嘅內容，去到後尾好少少，不過進攻嗰一 part 唔夠。今年我哋要集中啲喺進攻嗰一 part 做調整，用一個適合你哋方式嘅模式，尤其是要整合埋阿奶 Harry， 你哋相對嚟講開始同佢哋嚟講嘅速度會有少少落差，但係我要你哋都可以好似一隊波咁打，所以係要轉一轉個模式。你見呢一種模式下，我短 short touch， 我俾完之後 Keith 依然可以發揮到個 pick and roll 嘅功能，佢依然都係用擋跟住加啲 easy basket， 係咪都可以做 kick out， 佢都可以上籃。Timmy 依然可以 one on one， 甚至乎 Even 無啦啦佢就可以 one on one， 但係你每個人可以做嘅嘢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話你嘅模式變咗係每個人都可以參與喺個進攻入邊，可以bomb跟住 cut in， 包括Even Sean 佢可能佢都醒啊，頭先有做過幾次 reject 跟住入去空咗啊。咁所以呢啲就係開始見到，喂有進步，知道點樣去做閱讀，慢慢去做呢樣嘢，對打嘅次數多咗，你會越嚟越順。OK， 咁之後嗰啲嘢再調整啦，再睇下有冇乜嘢。OK， 今日係咁多，你哋打波跟住錄俾我睇。辛苦晒。好，辛苦晒。